我哋一聽完呢個金魔鈴嘅黃金時代，我哋就進入佢嘅青春告別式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睇到 Pamela 為我哋將佢帶嚟嘅用背脊唱情歌，有啲牽強嘅故事已經開始去到青春告別式。好，呢度咧就同 Carrie 有少少唔同嘅，所以大家可以即係 ease up 少少，放鬆少少，冇 Carrie 咁咩。呢度咧佢呢度咁樣，所以咧可能咧 if you don't mind 我咁樣教嘅時候，然之後你去到呢度咁樣數過去咯，好唔好？呢啲我哋都俾啲掌聲俾 Matthew 好唔好 ？Matthew 咧喺澳洲翻嚟嘅。咁佢舊年玩過一次，咁就嗰陣時唔係 Upstage Live Take Up 嘅，嗰陣時仲係以前啦，上一首啦，咁佢玩過覺得好玩，咁所以佢就今年翻嚟香港嘅時候再翻去 Carrie 玩，啱啱過禮拜3係啦，唱一首歌咁樣，咁之後就知道佢就要11號幾時飛啊？佢後日就飛翻去啦，係啊，佢後日就飛翻去啦，係啊，咁好。